結婚啊？結婚生住個小朋友拖住自己做咩啊？自己同男朋友二人世界唔好咩問下你哋幾多歲啊？16，我15，今日今日佢生日啊！係喎，今日快樂！我生日快樂！細到大對結婚呢個概念係點諗㗎？我覺得結婚係一件好人生一個好重要嘅階段咯。我見有啲人結婚咧係變得越嚟越靚，越嚟越開心，但係有啲人結婚咧，其實香港而家嘅離婚率幾高下嘅喎，所以令到我對結婚冇咩憧憬咯。00年01，好，咁想問下咧，你哋對結婚有冇憧憬？我哋訂咗婚啦，我哋其實問咗好多00後，可能對結婚都有恐懼啦。你哋係咪從來都冇呢個問題咧？可能早出嚟社會做嘢，同埋我哋做同一行。咁你覺得如果拍拖去到最後係咪一定要結婚咧？我覺得未必咯，因為結婚只係一個唔同嘅身份。咁如果結咗婚之後，個男朋友又對你唔好，又對你科科學學嘅話，咁結嚟做咩啫？冇話嘅，其實但係女仔都點都一定要有個名分咯。嗯。